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IJ 租車公司嘅 Alan。今日咧，想同大家解釋翻一啲好簡單嘅嘢，但係可能就被忽略嘅嘢，就係咧日本嘅車咧，其實咧佢嘅擋風玻璃上面咧好多時都會有兩種貼紙嘅。咁呢兩種貼紙咧，其實如果我哋 check 下嘅話咧，就知道架車其實一啲細節嘅地方咧係會睇得到佢嘅 data 嘅。咁呢張大家又唔知有冇見過啦。咁呢張咧就係每年車檢查嘅時候咧，車檢嘅時候如果 OK 合格咗嘅時候，就會獲得一張咁嘅貼紙嘅。咁呢張貼紙咧係務必貼上喺呢個車嘅右邊擋風玻璃嘅上角。以前咧就冇規定嘅，就所以就周圍貼嘅。咁而家咧最近咧就會規定翻喺呢個右上角呢個位置。咁咧就貼上去嘅。咁我咧就檢查完之後咧，就合格咗之後咧，咁就獲得呢張貼紙啦。咁其他每間公司做法唔同啦，可能就有啲就幫你貼埋啦，有啲就淨係俾貼紙你啦。咁就呢啲就各住鄉村各住例，有冇收多你附加費咧，我就唔知啦。咁我哋呢個咧就基本上就係最原始嘅一個方法，就係用我哋自己嘅人手貼嘅啫。咁佢呢張貼紙係好簡單嘅。咁你會睇到咧，8年就係其實就係講緊2016年10月6日到期，即係下年嘅10月6日之前咧，就一定要再檢查。咁其實咧租車嘅車先會係1年檢一次嘅。咁其他私家車嘅話咧，其實係會係2年檢一次嘅正常。咁咧如果係新車嘅話，更加可能有機會3年先檢第一次嘅。咁呢個都係每架按照每種車嗰個用途而定嘅。咁而我呢種咧就係每年需要檢一次嘅，就係一個租車公司嘅車牌嘅。有啲租車公司咧，因為實在擁有太多車，咁佢需要 keep 住去睇成份記錄，邊啲車過期，邊啲未過期咧，其實都幾辛苦㗎。咁所以之前就有發生咗一啲租車公司咧，係自己完全過咗期都唔知，都繼續租俾客人嘅。咁理論上呢啲係犯法嘅，產生呢個意外受傷啊，咁保險上基本上完全都冇辦法claim得到嘅。好啦，咁如果貼紙嘅話咧，咁樣嘅，咁我就抹乾淨個玻璃啦。咁其實呢個係底部嚟嘅，咁我應該係咁樣貼上去嘅。我而家示範俾你睇啦。嗱，咁望到咧，出邊就會望到咧8同10，即係講緊2016年10月佢就會到期啦，呢架車。咁我就要2016年9月中咧就最遲就要拎出去做檢查啦。咁因為最少咧，佢哋有時太繁忙嘅話咧，有時可能都要成個禮拜先幫你搞得掂。咁我哋呢啲就冇辦法，就一定要自己。我哋就要盡量保持 keep 住嗰個 check 住自己個記錄，check 住自己嗰個檢查時間啦。咁呢個係第一個，大家可以留意翻啦，就係右上角呢個，究竟呢架車幾時需要大檢，有冇符合檢查咗之後嗰個證據咧？即係呢個貼紙喺度咧，如果冇或者係過咗期嘅話咧，大家小心，可能就係有問題嘅車嚟嘅。嗱，咁又可以睇翻呢度左邊咧，就通常都會係一個定期檢查啊，或者一啲關於呢架車一啲檢查過嘅一啲記錄嘅。咁基本上咧，作為租車公司嘅話咧，最低限度係需要半年做一次定期檢查嘅。咁而呢個嘜頭咧就會話俾你聽，嚟緊嘅會係下一次做定期檢查係幾時啦。咁會見住8年啦，8中間8字，跟住會有個4字啦。咁即係嚟緊2016年嘅4月咧就要做一次定期檢查啦。咁其實呢啲咧就會係一啲好容易睇到佢呢架車嘅狀態嘅。咁大家不妨咧，如果去出邊租車嘅話，不妨多啲留意下究竟佢哋呢啲車嘅狀態係咪符合法例啦。咁譬如話，如果佢過期冇檢查，已經係過咗期仲租俾你嘅話，咁你小心啲啦。咁呢啲咧
就係小貼士。如果租車嘅時候，除咗睇架車出邊係咪藍藍慘慘，其實出邊租車睇外觀內籠之外咧，其實睇左右兩面嘅擋風玻璃咧，都會睇到啲關於呢架車嘅 data 嘅。咁下次租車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更加保障到自己啦。咁啊，希望我呢啲小資訊幫到大家啦。咁啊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咧，就俾個 like、share 俾朋友，同埋記住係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。雖然唔係好多片，但係一出片就可能幫到大家。